輕輕兜一兜佢，兜勻咗，覺得啲帶子油開始熱咧，已經可以收手，落翻啲瑤柱乾水。各位網友早晨啊，我係叻仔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既簡單又容易整，帶有少少奢華感，仲有錦上添花寓意嘅新年菜式，個名咧就叫做西蘭花炒帶子。要整好食嘅西蘭花帶子，其實好簡單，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識得選靚嘅帶子啊！咁急凍嘅帶子有咁多款，有大隻有細隻，隻隻都話自己係日本啊咁樣嘅。究竟係大隻好啊，定細隻好，定係點樣揀呢？其實我就會建議大家咧就揀一啲貴些少嘅牌子啦，即係會貴啲，同埋咧就最緊要睇翻個包裝咧係日本產嘅就會好啲。咁我嘅選擇咧就係呢一隻328蚊嘅呢隻北海道刺身級別嘅帶子，咁價錢係會貴啲，但係咧其實最緊要一樣嘢，佢係可以標明咗係可以刺身食用嘅，咁同埋咧就係日本製造嘅安全咧就會好啲安全啲啦。同埋最大嘅分別咧，刺身用嘅帶子咧就冇經過一啲鹼水啊啲嘅揦過。如果揦過嘅話咧，其實一陣解完凍咧，大家就會知㗎啦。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啦。咁呢啲日本產嘅帶子咧，有上角有個標籤。咁呢個標籤有乜嘢用呢？其實有啲咩事起上嚟食咗肚屙啊，你想追究翻間公司呢，喺佢嘅官網度 check 翻呢個 number 就可以揾翻佢間公司噶啦，所以都會好安全，有得追究嘅。咁建議大家咧都預早少少就放翻入去個菜格嗰層度解凍啦，咁就會保持住原汁原味啦。跟手咧，我哋就要浸定幾粒乾瑤柱。咁我哋洗嘅時候洗得乾淨啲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啲水咧都係流翻晒佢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會用熱水嚟浸啊，因為用熱水咧會浸得快啲。咁多少水咧都冇乜所謂，因為我哋啲水咧流翻晒佢嚟用，咁係會奢華好多噶啦。咁我就浸6粒啦。跟住咧就輪到呢兩隻細嘅西蘭花啦。咁西蘭花咧，其實我哋可以選擇浸咗佢先，又或者係切完先浸咯。咁我中意切完先浸嘅。咁目的咧就係令到佢呢啲拆散咗。我覺得啲鹽水咧會容易啲去滲透佢咯。一般就15分鐘至到半個鐘頭到啦，就要浸翻鹽水啊。因為呢啲咁嘅西蘭花咧，好多時候都會有一啲菜蟲啊夾雜喺中間。如果佢老身嘅話咧，我哋就飛一飛佢。即係啲深綠色嗰啲位咧，飛一飛佢。其實呢一嚿咧，呢個菜心咧先至，我覺得好好食嘅。其實冇問題㗎，食到㗎。咁啊，切啲唔粗唔幼嘅 size 咧。咁啊，浸佢大概半個鐘到15分鐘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完成咗解凍嘅帶子就變成而家咁嘅樣啦。嗱，咁就咁睇個樣呢，其實我唔知大家望唔望到佢究竟有乜分別啦。呢啲刺身級別嘅刺身帶子啊，佢就唔會話有少少黃嘅，佢係白偏向白色嗰邊，同埋咧放喺塊砧板度咧，佢其實都企得穩嘅，唔係撇身嘅。如果你係買一啲平帶子，可能100零蚊盒嗰啲帶子咧，一擺出嚟佢係企得喺度，仲好堅固咁企喺度，唔會話咁樣軟身嘅，好堅固嘅。嗰啲咧就有啲問題，加工過，揾到啲嘢揦過嘅，同埋摸上手咧佢係好乾爽嘅，唔會話立手啊黏手嘅。咁如果你係買咗一隻係渣嘅帶子咧，摸落去滑潺潺嗰啲就渣渣地啊。咁呢啲就係靚嘅帶子嘅分別咯。咁所以咧嗱，呢一隻係記得係3S 嘅 size， 咁就啱啱好一口型。將佢索一索水先，咁啊盡可能將佢多餘嘅水分都吸走佢啦。咁啊輕手啲印下佢得噶啦，咁就唔使話用力咁去撳。OK， 其實呢啲已經可以就咁食噶啦，話到明刺身帶子。咁不過咧，其實如果我哋整熟嘅帶子咧，我自己咧就會醃一醃佢嘅，咁就落多大概係1茶羹到嘅岩鹽啦。海鮮咧落翻少少鹽咧，可以吊起多啲海鮮味。之後就落翻少少嘅胡椒粉啦。咁呢一支就係紹酒嚟嘅，我落翻少少紹酒，咁就會好香噶啦。咁我哋大概咧就醃佢15分鐘左右啦。用暖水浸咗大概2個鐘頭左右嘅帶子就變成呢一個狀態。咁其實可以嘅話就最好浸夠佢4個鐘啦。咁啲水咧記得留翻起晒佢，精華所在啊，都係嗰句啊。
跟住呢一個咧就掹走個柱位先啦，呢度有個柱位嘅，搣走個柱位，咁啊留翻嚟煲湯啊又好乜都好啦。之後我哋就要將佢全部都將佢搣成絲狀，咁就會更加奢華噶啦。你浸得越耐佢就越好刷咯。嗱，呢一啲未浸透啊，比較難刷啲嘅，佢搣到咁上下一條一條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到咗烚西蘭花嘅時候咧，我哋煲水咧記得抌2片薑落去，個作用咧就可以驅走佢啲輕微嘅青味，佢都有少少青味。凍水開始咧就已經抌落去噶啦，跟住咧呢啲西蘭花咪冇味嘅，我哋加多1茶羹到嘅鹽落去，之後咧先至將呢啲西蘭花烚到去大概8成熟左右啦，7-8成都 OK 嘅，咁就視乎翻你嘅西蘭花嘅粗幼啦。咁呢啲大概烚佢3分鐘到 OK， 去到開始有少少變色啦，咁已經可以攞起㗎啦。因為佢咧一攞起嘅時候咧，佢仲有啲餘溫去漚佢啊嘛，一開始變色好鬧。如果唔係啲色唔好睇，因為我哋仲有第二啲工序要做咧，要就翻啱啲時間啊。OK， 就咁。同埋都講下啦，啱啱咧就已經係一兜過嘅，我即刻要開翻2個兜去咁去散佢，唔好俾嗰啲熱力咧擁住啲西蘭花喎。如果唔係佢會過分咁樣去黃，所以我分開咗2個兜嚟去，由得佢擺埋一邊吹住先嚇。醃好咗嘅帶子咧，其實點樣都會有少少水分嘅，咁我哋要再一次咁去印一印乾水啦，因為咁樣咧先至會更加容易煎香佢。我哋要略煎佢一陣，嗱，望一望到會有少少水分，因為我落咗鹽咧，佢會輕輕咁揦到佢出水，呢就會更加係收縮緊緻。我哋就輕輕再去印一印佢啦。咁啊，又係熱鑊落油啦。咁我哋煎呢啲帶子嘅時候咧，落多咗油添。煎呢啲帶子嘅時候咧，其實最好就用翻啲平底鑊啊，即係煎 pan 嚟去煎，因為煎呢啲嘢咧，煎 pan 會好煎啲啦咁啊，同埋個火力啊會均勻啲。咁啊，較翻一個中火嚟煎，不大不細。太過大火咧，個色會焦啲啊！你要金黃色嘅話咧，一定要用中火咁滯。咁啊，煎到佢有少少金黃先。咁而家就用緊一個中火咧，呢個火力。咁啊，盡可能讓令到佢個鑊咧啲熱力平均啲。得閒就去篩佢，但係就唔離火。中火正常夠㗎啦。咁我哋要煎到佢咧去到半熟就 OK。呢啲刺身帶子嚟㗎嘛，生食都冇問題。嗱，好快啦，即刻已經變到咁嘅顏色啦。咁嘅顏色咯，嗱都係有得攞起咧，都係唔離火，反得㗎啦，有少少黃。如果你啲帶子係好厚肉嘅話咧，咁啊唔同喎，咁你可以煎耐啲都冇問題喎。我呢啲咁唔係話叫做不，又唔係話太厚咧，要哩啦啦做，個火咧就真係要不快又不慢咁去做。用生油煎呢啲帶子嘅好處就係冇咁多呢啲黑色一點點。如果你用牛油嚟煎嘅話咧，雖然係香啲。不過咧，好多呢啲黑一點點黐咗去嘅啲帶子度，因為牛油嗰個熱力唔可以話太滾。OK， 嗱開始變色就 OK 收手。咁啊咁上下有啲色就 OK 嘅啦。咁你見佢咧而家大概1/3熟到嘅啫，係嘛？見到佢有啲情況咧好生咁樣樣，因為我哋一陣仲有第2個工序，所以我哋唔使話咁熟嘅。咁呢啲水咧我就唔要噶啦。OK， 就咁。到炒嘅時候咧，我就落翻啲油啦，又係熱咗隻鑊先落油。咁我哋就爆翻少少蒜，因為咧蒜咧真係好夾呢個西蘭花嘅。咁啊聞到少少香就 OK。咁我哋先攞翻啲西蘭花去回鑊先。過一過火嘅西蘭花咧就會香好多。咁喺呢個炒嘅時候咧，落翻少少味先。咁啊例牌啊，即係蒸咁多嘅鹽啦。落得鹽咧，始終都要落翻些少糖嘅。咁啊落翻少少啦，1/3個茶羹到啦。炒勻咗之後啦，咁我哋煲翻少少水落去，咁佢咧就會更加有味。啲瑤柱水咧，補翻少少落去，咁佢會更加快熱啦。咁呢個時候已經可以開翻大個火。咁啊，等佢滾翻起啲水先，因為啲水太凍，差好遠㗎。揾啲上湯嚟燴一燴佢，咁佢又多咗啲鮮味喺啲西蘭花度㗎啦。咁就又開始滾啦喎，出緊煙啦喎。
見佢差唔多啦，我又落埋呢啲帶子啦。帶子如果太過多水咧，越擺會越係多水出㗎。我哋記得避一避佢。落埋啲帶子落去回鑊。覺得啲帶子油開始熱咧，已經可以收手，已經可以將呢啲西蘭花啊嗰啲嘢砌咗個盤先，即係圍圈啦。咁啊，將佢全部都攤翻起晒佢先啦。擺咗個盤先，我哋要埋個芡啊，因為到最後一擊啦，咁我哋又係攞翻少少生油先，爆一爆呢啲瑤柱乾。咁呢個時候小心啲啦，有少少呢啲咁嘅水分喺度啊。咁啊，又喺個邊嗰度落去，最緊要小心啲水花。哇！一鏟落去幾鬼香啊！未熟噶嘛，我哋淨係揾啲暖水浸過啫嘛，所以咧要煎一煎香佢。等到啲乾瑤柱再一次發揮佢嘅香味先。當聞到有啲瑤柱味出咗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冇晒 XO 醬，就仲有呢一隻鹹魚乾貝醬。咁如果用 XO 醬有少少辣，我就中意啲啦。係咁啊，奢華啲，因為呢啲 XO 醬啊，呢啲咧可以燃點起佢嘅味道。咁我哋落翻1-2斤呢啲 XO 醬啊，咁樣我呢就係鹹魚乾貝柱，落咗落去撈一撈佢先，一齊爆。哇！得啲鹹魚味真係得了。咁啊，又係卜一卜散佢，香晒啦！啲嘢彈嚟彈去啦，落翻啲瑤柱乾水，推翻開佢。咁啊，睇下啲水分夠唔夠包你個餸嘅面頭啦。咁啊，開翻大些少個火。覺得佢唔夠水嘅，我係補翻些少水落去，因為一收結咧就會更加少汁噶啦。滾起咗，我哋先試一試味，睇下會唔會過分鹹。OK， 唔夠鹹添啊！落咗水之後，我補翻丁咁多鹽。呢次啱味啦。嗱，咁啊視乎翻自己啦，可能你會中意佢深色啲，咪落翻啲老抽啊、豉油咁咯。但係我啊覺得唔需要啊，睇下啲色幾犀利，啲瑤柱啲色。好，我哋就推翻個乾瑤柱汁先。咁啊，又係一路落芡嘅時候，一路打圈啦。OK， 哇，超強啊！咁啊掂噶啦，咁就可以落埋落去啦。咁我就將佢執翻鬆佢就 OK， 因為我攞啲瑤柱絲多份量咧太過多咧，我係夾翻起些少，咁就有翻啲層次感。就咁啦。點啊？正唔正啊？有冇幾分似酒樓食嗰啲啊？不過我諗我嘅用料咧，應該就豪華嗰個酒樓嗰啲啊。好啦，咁就搞掂晒啦。今集睇得又食得嘅西蘭花炒帶子就圓滿結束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今集嘅食譜解說。如果認為影片實用有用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。拍片真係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今集講到呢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真係好香喎！呢隻鹹魚味嘅酥醬咯，都 OK 啦。玩咗一陣，影埋少少嘢，咁裏邊咧仲有少少生，咁咧大概有8-9成熟到啦，9成熟到啦。好啦，有機會試下啦，唔阻大家，拜拜。